大家好啊！超市買翻嚟嘅三文魚，嗱好靚嘅。咁咧，我哋首先把佢洗一洗佢，稍為洗一洗佢先，洗一洗佢，擎乾水佢。嗱，我哋把佢擎乾咗水先。今日準備製咗一個香煎三文魚啦。咁我哋而家準備定啲薑絲先。好啦，我哋揾個碟仔裝佢起嚟。我哋攞個煎 pan 落嚟。好啦，我哋燒熱個煎 pan 佢。咁啲三文魚咧，我哋擎咗一陣，嗱，基本上冇咩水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碟仔咧加啲生粉落去。咁我哋把呢個三文魚啊擎乾咗水嘅三文魚，我哋兩邊咧稍為揩啲乾粉上去，啊，俾啲粉佢咧，咁樣煎出嚟咧，冇咁老啊，冇咁柴口嘅，嗰啲魚會啊。好啦，我哋煎 pan 燒到熱啦。嗱，煎 pan 燒熱啦，咁我哋咧把呢個熱咗粉嘅三文魚啊，煎 pan 唔需要放油先，擺咗落去啊。三文魚咧一煎佢咧會出油嘅，所以咧你可以唔好擺油先啊。好啦，我哋同樣第二嚿都裹上生粉啦，咁我哋都擺埋落去啊，稍微煎一煎佢先。啊，輕輕地喐喐佢。好啦。嗱，我哋煎咗一陣，有少少硬咯喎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擺啲油落去，擺啲油，唔需要太多嘅。啊，擺啲油落去，啊，喐喐佢，係啦。我哋揾個筷子啦，輕輕地呢度啊，把佢反轉嚟第二面。嗱，你睇幾靚？反轉嚟嘅時候唔好即刻喐佢喎，啊，反轉第二面嚟，啊，係啦，同樣都係唔好即刻喐佢先，俾啲油去煎佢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輕地搖一搖佢。嗱，你睇開始唔落油咧，咁樣煎咧，佢好乾身嘅，煎到係咪好靚啊？係嘛？三文魚咧新鮮咧可以食魚生嘅，即係刺身嘅。咁呢啲始終冰咗好耐，冇咩保障。咁我哋煎熟嚟食。
稍為把火改到呢個細火改到細火，咁樣慢慢俾少少耐性，稍為煎佢得㗎啦。即係控制下個溫度，唔好俾太高溫。太高溫咧，表面係煎到金香鬆脆啦，但係入邊啲肉咧就會煎得太乾，唔好食嘅。我哋又睇個面煎到咩環境你睇煎到幾靚俾近啲大家睇下，係咪好靚？呢個時候把火一定要控制低溫咯喎，讓嗰啲煎輕嘅熱慢慢滲透入個魚嘅入邊，咁煎出嚟嘅魚咧就相當之入邊嫩，出邊就香啦。我哋再俾少少時間煎佢。好啦，我哋煎多咗一陣，咁呢個時候我哋把預先準備啲薑絲擺翻落去咯喎。咁我哋熄火，靚仔晒啦！成條魚即係兩嚿魚煎到好靚啦，咁熄咗火佢啦。仲有少少熱量嘅，咁擺落去。你中意食黑椒鹽嘅，你擺黑椒鹽；唔中意食黑椒鹽嘅，你擺翻呢個普通嘅鹽。咁我哋今日就擺黑椒鹽啦，咁揾個手嚟，揾個手嚟，咁樣稍為呢度咁樣整啲落去，唔使太多㗎，少少得㗎啦，好啦。揾個碟仔裝佢起嚟啦。煎到好靚㗎。我哋呢個香煎三文魚攞咗出嚟，順例俾個近鏡大家睇下。你睇下煎到幾靚好簡單，超簡單製作，但係好美味㗎。得閒喺屋企自己煎啲嚟食啊，相當之簡單啊！咁樣食咧，可以食到魚嘅魚味，三文魚嘅魚味又唔會食到太腥，好唔錯嘅一種做法。